OK，咁嗱，我哋就做個 stem 啦，做佢嗰個呢度嘅白色呢個部分啦。OK，咁咧就係啦，正話我咪冇叫你冇拆呢兩個marker 嘅。咁咧好啦，我哋 stem 第一行咧就係用 BLO。OK，咁我中意咧換線第一行咧我中意用 BLO 嘅，咁就等嗰個線咧平啲。就唔會見到嗰啲zigzag 咁明顯咯嚇，但係咧就唔係次次嘅，唔一定嘅，但係depends on 你自己嗰個 pattern 係點樣咯嚇。咁好啦，我哋就做呢一個啦。我今次咧就做 BLO， 咁咧就開始就要減針噶啦。又係啦，兩針，第三針同第四針減埋一針嘅。咁即係我哋之前係24針噶嘛，24針變18針，又係啦，平均減6針，平均減6針，咁所以就係隔2針先至減啦。OK， 你睇我做，我就做 BLO 嘅，咁我就篤喺第一個認得就拆咗佢啦嚇，拆咗佢，咁我篤喺第一針呢度，對住自己兩條邊仔，一個呢個 V 字，對住自己嘅就叫 FLO 前單邊，離開自己嘅即係後邊嘅。我哋就叫 BLO 後單邊，英文叫 back loop only 咁樣咯，所以叫 BLO 咯。我哋就篤落去，我就咁樣換線嘅，係啦。換線有好多方法嘅 ，depends on 你個織片係想係咩效果咁啦嚇。咁拉咗條線出嚟嚇，我撳住個線尾喺後邊，咁我哋就做一個立起針 ，OK， 即係一個邊仔。喺翻呢個同一個窿，呢個位呢個窿第一針篤翻落去 BLO 嚇，攞條線出嚟，兩個 loop 喺個針上邊2變1，咁就完成咗第一針，就扣翻個第一針嘅 marker 落去，扣落個邊仔度，扣落呢個邊仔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你見到個立起針咧就鬆鬆地嘅，咪後邊你掹一掹佢。佢就會細翻噶啦 ，OK。咁一陣間到你埋呢個封口嘅時候咧，你呢啲咧都要處理下佢嘅嚇。咁我哋而家做呢度啦，咁啊一針咯，第二針又係單嘅 ，OK。咁啦，第三、第四針我哋就減嘅。咁因為我哋做 BLO 啊嘛，所以咧我哋就用正常嘅減針法噶啦。正常減針法咧就係你篤支針響第三針呢度篤落去，拉條線過嚟 ，OK， 唔好喐咯。再響隔離第四支針又係咁樣啦 ，BLO 篤落去，又拉條線過嚟，咁你咪有3個 loop 喺個線勾針度咯，然後咧 yarn over 一次過收晒佢，咁你就變咗2針變咗1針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我哋再嚟咯，就咪單。好啦，然後呢個要減咯，篤個針落去 BLO 嚇，拉線過嚟，再隔離啦，再篤個針喺隔離嗰度，再拉線過嚟，就3個 loop 變1針 ，OK， 繼續啦，單，好啦，減針咯，減，好啦，然後收咗。好，咁咧就又係啦，單，然後就係減啦，拉線過嚟，係啦 BLO 拉線過嚟 ，OK， 3變1，好啦，繼續單，好啦，拉線過嚟，3個 loop 3變1 ，OK， 再嚟單，OK， 好啦，嗱就正話咪扣住呢個最後個針噶嘛，應該係剩翻2針就啱啦。好，咁咧我哋就拆咗佢啊，開始要認下自己啲邊仔咯，拆咗佢先。呢個阻住你咪撳住佢喺前邊咯。咁好啦，嗱減拉線過嚟，3變1，好啦，呢個擺翻入去啦。
然後咧就揾翻又係啦，嗱扣住咗第一針啊，呢度話哇好闊嘅喎，唔闊㗎，你扣咗就唔闊㗎啦。OK， 我哋閂埋咗，你係好即係好正規咁樣跟足呢一個做法咧，就係好正常嘅嚇。拉拔嚇 OK， 正話唔記得咗扣翻最尾個針 ，sorry， 我成日都唔記得。好，我哋扣翻最尾個針先，就係正話收完針個針 OK， 咁我拉拔咗啦 OK， 拉拔咗咯喎，然後咧又立起針啦，上下一行啦，立起針一個鎖針，咁我哋篤翻落去呢個第一針先，篤落去做短針，然後咧扣翻第一針。扣翻第一針，好啦，咁我哋去到第9行 ，stem 嘅第9行就係18針，又係唔加唔減啦，行18針，呢度1針、2針、3針，好啦，咁我哋一陣間翻嚟行完呢行翻嚟做第10行 ，OK， 好啦，我哋去到最尾個針啦，又係咁啊，拆咗佢，做呢針。好，咁咧又記住啦，又係放翻最後一針個扣針落去 ，the last stitch 擺個 marker，OK， 然之後咧就第一針啦 ，first stitch 啦，就呢個 marker， 認得就剝咗佢，唔認得算，繼續咁樣扣咗先，篤落去做咩啊？拉拔 ，OK。好啦，記住咯喎，做完呢行封咗口啦，埋咗口啦，就做一個上1級樓梯一個 chain，OK， 響翻呢一度篤住第一針先，篤咗落去先，篤咗落去先，我哋唔好篤係咪？篤咗啊，係篤咗落去先，篤咗落去先，第一針。Sorry 嚇，我個手機喺前邊，有時整下咧，自己會遞高咗隻手咧，就睇唔到嘅，大家真係都係要忍耐下，OK， 都係第一針 ，OK， 好啦，咁咧我哋就stem 嘅第3行，即係我哋由呢度數落去嘅第10行啦。第10行咧就又係減針咯喎，即係要咁樣係收落去嘅 ，OK， 咁咧就係又係啦，隔一針先至減啦。咁你由18針變12針，即係平均總共減6針，平均要減6針 ，OK？ 咁即係話隔一針減啦，好似正話咁隔一針加，但係我哋今次咧隔一針減啦。咁記住咧，你甩咗個針出嚟噶嘛？咁我擺喺個圈嗰度，究竟係咁擺一定咁擺啦？你就睇住啦，個線喐得嘅呢個圈喐得呢條線咧喺個針上邊。咁就啱噶啦嚇，你個 loop 就唔會扭咗，就唔會漏咯。好啊，咁我哋正話做咗1針咯喎，然後咧跟住咧減針啦。你記唔記得正話減針個方法？再睇多一次嚇嗱。咁今次咧就唔使 BLO 咯喎，因為我哋已經係去到淨係第一行先 BLO 啫嘛。之後就係要做2個邊仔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咧今次嘅減針法咧就係用前半針減嘅。我叫隱形減針法 ，OK？ 咁你睇住我做啦，正話係行呢個 BLO 嘛，我哋而家呢個 FLO 啦，前半針，挑前半針，挑前半針，再挑前半針2針 ，OK？ 挑咗2個前半針出嚟，咁好啦，拉線過嚟 ，OK？ 拉咗過嚟啦，2個 loop 變1個 loop。OK， 2針變咗做1針 ，OK， 都係咁樣做啦，繼續啦。嗱，你話跟住落嚟係究竟篤呢個啊定篤呢個咧？咁好多朋友都咁問嘅，咁你咪睇咯，呢個係完整嘅邊嚟嘅。你見到呢個咧，你剔一剔佢咧，佢係闊咗嘅，呢條邊仔咧掕咗嚟呢度，即係話你呢個係呢一針嚟噶啦，所以咧係呢一個先啱啦。OK， 好啦，然之後咧又再啦。前半針減針 ，OK。咁有時呢度你會闊咗嘅，你咪拉一拉佢。所以我話點解要用呢個揸線方法？就係呢個線喺呢度，就用呢個咁樣嚟做一個 buffer 咁咯。好，拉過嚟 ，OK。咁啊，收咗1針，繼續啦。
又係啦，一針，OK，然後就係又係減針啦，就攞前半針。係啦，放鬆佢嗬，緊佢就你好難跳啊，放鬆。咁啊嗱，我哋要收翻，大家差唔多收翻細個 loop，拱翻晒入去翹躝 ，OK，攞落嚟2個 loop，收晒佢 ，OK，又再嚟啦。咁啊呢個係已經收咗咯喎，到呢一針咯，一針，好啦，繼續啦，又係啦，前半針 ，OK，拉線過嚟。OK，咁啊，make sure 唔好太鬆啦，呢一個嚇，咁咪收咗佢，然之後咧又再嚟啦，呢個已經收咗啦嘛，就呢一針啦，一針，OK，然後就係 front loop，一個2個 front loop，OK，拉線過嚟，OK，咁樣啦，整翻緊翻去得翻就然後先至一次過收，OK，好啦，然後再嚟。一針單嘅，好啦，然後剩翻2針嘅嗱就啱啦，呢個係最尾個針啊嘛，我哋拆咗佢，唔好阻住我哋挑啦。咁就係一針前單邊 FLO，OK，咁喺呢度嗱，我哋攞隻線咁去收翻細佢，就係個食指好有用嘅，揸線嗰邊呢件個食指咧，宜鬆宜緊嗬。咪收咗佢，好啦，完成咯喎！我哋又係啦，記住擺翻呢個針喺最尾呢一針度，擺翻個 marker，OK，咁樣，然之後咧就揾翻呢個第一針啦，又係做咩啊？拉拔咯，拉拔，咁好闊咯喎，你咪拉一拉，收翻細佢咯，收翻細佢，你個 scar 就唔會咁嚴噶啦，好。埋咗口咯喎，我哋又再落下一行啦，就係一個上一級樓梯就係一個鎖針 ，OK，然後喺翻第一針呢度篤翻落去先，篤落去做第一針 ，OK，拆咗第一針個扣，扣翻第一針嚇，呢個動作唔好慳，對新手嚟講咧，你搞掂咗呢啲步驟咧，慢慢地咧。你就可以做到好多好靚嘅嘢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第10行啦，減完針啦嘛，第10行就係唔加唔減做12針啦嚇。咁啊又記住又係數針咯喎嚇。咁我哋就一針啦，然後就唔加唔減一針出一針咁樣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我哋去到尾再翻嚟嚇。好啦，去到尾啦，最後呢針又係啦，見到呢個黃色最尾呢一針，好簡單，好方便嘅。唔好怕麻煩，用呢個 marker 就一定冇走雞嘅，係啦，最後一針 ，OK， 完咗啦。記住我又擺翻個 marker 先，擺翻個 marker 呢度，入 OK， 好啦，然後咧就揾翻第一針啦，揾第一針，咁你都一路會一路越積越多，就會認到拉拔針、立起針，唔理佢嘅，咁就揾翻呢個第一針。慢慢啲你就會熟噶啦，篤翻落去，咁又拉拔係咪？然後咧就做一個立起針咯喎。咁好啦，我哋跟住做完呢個11行啦，到12行啦，我就要收晒佢咯喎，由12針變做6針，咁咪即係2針變1針咯，2針變1針噶啦，就唔使隔噶啦。OK，咁好啦，我哋又係一樣啦，就係做。前半針啦，做咗立起針咯喎，第一針前半針，FLO 嚇，OK，FLO 好，咁咧就拉條線過嚟 ，OK，咁就係一針。即係電話喺我前邊咧就冇咁順手，做咗一針啦，減咗啦。呢個要俾少少耐性嚇，因為個位置個範圍係細啲嘅。好啦，一針繼續咧，一路都係減噶啦。嗱，2針減1針，2針到第二個啦，又係咁嘅 FLO，
OK， 咁呢個又係啦，揾個食指咧去控制佢嗰個闊同埋窄咯。好啦，又係咁樣收咗佢。好啦，減咗兩次咯喎，第三次啦，要減6次嚇，又係咁啦。FLO 係啦，放鬆你就篤到入去嘅啦。FLO，OK，好啦，咁呢度好闊嘅喎，你咪揾個食指就收一收佢，拉線過嚟。OK， 2個 loop 收線嚇，俾啲耐性唔緊要嘅，好細啲嘅範圍。好啦，到呢度啦，收咗3個啦，第4個啦，呢個收咗噶啦，係呢一個先啱嚇，就呢一個啦，就 FLO 2個 FLO 拉線過嚟，好 make sure 呢啲碌唔會太鬆嚇，好收晒佢，好啦4次咯喎，咁咧我哋就係5次啦，4次係啦，4次好，又再嚟啦 FLO。放鬆嘅細力嚇，唔好同佢鬥扯。你鬥扯咧，你見我呢啲都放鬆嘅。鬥扯佢個窿就好細噶啦。咁而家先至將我隻手就先至咁樣拉緊佢。FLO，OK，咁樣，然之後攞收咗佢。OK，好啦，最後一針啦。你見到呢個最尾啦嘛，係咪？咁你就即係呢針同呢針咯喎，我拆咗佢啦。因為我哋做 FLO 做好難做到嘅，咁呢就係 FLO， 因為鈎針呢減針係最唔靚嘅，個窿呢一粒咁樣，咁所以用呢個方法呢就會將個減針個窿收翻密佢，咁就靚好多。咁嗱，你見到我個食指呢，就咁樣都係咁樣做嘅。Oops， 唔怕甩咗又再嚟過 FLO， 我先過嚟 ，OK， 加緊去 ，OK， 收咗啦，好啦，完成啦，6針啦，咁就都係啦，篤翻去啦，雖然窄啦，最尾個針嚇，千祈唔好慳呢啲功夫嚇，新手嘅，咁我哋熟手就認得嘅。嗱，你真所以變咗你呢啲位咧好難嘅，以為係咩唔識睇唔到啊咁啊，你就會見到嗱好細粒嘅，打橫打直，打橫打直係咪？拉拔立起 ，OK， 咁呢度咧就係第一針，剝咗佢，迎住呢個口篤落去，做咩啊？拉拔係啦，做拉拔。咁呢度好鬆噶嘛，咪扯一扯佢，收翻細佢咯。然後一樣啦，做立起針一個鎖針。咁好啦，我哋跟住做咩先？跟住要加針啦。正話變咗減咗6針啊嘛。而家我哋由6針咧就加翻做12針，又係啦，針加啦。但係今次咧我就做 FLO 前半針嘅嚇。咁咧就係唔難嘅嚇。你扣咗呢啲，最緊要揾到最尾同第一針就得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嗱呢一針啦，咁啊攞 FLO， 鏡頭喺前邊就唔係好就手，攞 FLO 一下 ，OK， 一針兩針同一個窿做2針，好啦，做咗2針咧，我先至再加個球，咁啊揾翻邊仔1個2個。OK， 好啦，2針啦喎，然後跟住咧就繼續啦，第2針啦，白色又有啲難睇啲係嘛？我拎開呢張嘢，張台深色好似呢啲，都冇啲㗎嘛。OK， 好，咁好啦，到第2針啦，呢個啦。1針2針 ，OK， 好嗱，第三針啦，又係咁啦，
然之後喐下佢就得噶啦。嗱，第3針。OK， 最緊要，所以我話開始嘅時候咧，你哋做邊仔嗰個 foundation roll 咧，好緊要嘅，要認到你哋，即係同你個邊仔熟嘅，你要認到邊仔個樣，咁就你點樣織咧，點細啊都認到佢嘅。好啦，3個到第4個啦，第4個啦，同埋呢個做咗啦，係咪？嗱，咪到呢個窿咯。第四定第5啊？第4係啦。第4 OK， 好 OK， 好，然後就係第5針啦。嗱，第5針啦，過埋呢關嚇，過埋呢關就差唔多成功在望啦。OK， 勾嘢係咁噶，最緊要唔好放棄。Visual 到呢個好似OK。係啦，同埋奄尖啲啦，啲嘢出嚟就會即係正規啲啊，咁樣你就靚好多啦。好啦，去到最尾咯喎，就呢一針啦。咁我哋都要冇辦法啦，都要拆咗佢啦，就認住佢啦，認住佢啦，又係咁啦。前單邊一針兩針。OK， 搞掂咯，幾快？揾翻個 marker， 好啦 ，marker 我哋擺翻最尾個針先，因為呢個你仲更加要擺，因為佢由咁窄變咗咁闊咧，有時你會有啲會縮咗埋去睇唔到嘅嚇，咁就會 skip 咗咯嚇。好啦，我哋去翻呢度啦，嗱你又喺呢度啦，見唔見到啊？每次都係認下自己呢個拉拔立氣，拉拔立氣嗬。每次都認下，咁你慢慢啲就認到自己嘅，就唔使扣針啦。OK， 好啦，第一針剝咗佢，撳住佢，認住佢，篤落去。呢個咧就好容易 skip 嘅，因為你由咁窄變到咁，即係咁窄度要加針咧，針加咧就好容易 skip，就揾唔到呢個第一針嘅。我成日話點解有時勾下咧，明明係啱針噶嘛，但係到下一行又唔夠嘅咧，咁就係呢個情況出現嘅。咁啊拉拔，然後我哋就又係立起啦。咁我哋睇下之後係點先。OK， 之後咧我哋就係要做3行啦，3行唔加唔減12針嘅嚇。咁你記住數針啦嚇。每一行都數針，咁好啦，我哋又係啦，做完啦喎，就篤翻去呢個正話第一針拉拔嗰個 ，OK， 做第一針，做完第一針就記住擺翻個扣上去第一個邊仔，第一針嘅邊仔嚇，唔好扣立起針嗰度 ，OK。就會變咗係咁噶啦，OK，咁就咁。好，然後咧就繼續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做3行唔加唔減嘅。咁每次你呢一行咧織完咧一定要數針，係咪12針嚇？因為咧佢由咁窄變咁加咗針咧，有時嗰啲針部咧就會係細咗，你就有時睇唔清楚就 skip 咗噶啦。OK， 好，咁做3行，一陣間就做完再翻嚟啊。OK， 好，做咗3行啦，嗱，咁變咗係呢一行係加噶啦，咁然後3行唔加唔減噶啦，1、2、3 OK， 咁好啦，做咗3行嘅，而家最後一針，記唔記得我哋話喐得嗰條線喺針面，喐得嘅線喺針面 OK。喺側面，好，咁我哋就最後呢一針啦，就拆咗呢個 marker， 認住呢個窿，篤落去最後一針，最後一針 OK， 好啦，就攞翻呢一個，揾翻呢個第一針，係啦，咁你拆咗佢又得 ，keep 翻佢喺度又得，篤落去 OK， 做咩？拉拔係啦，拉拔。
咁啊做翻一個立起針先。咁你就拆可以，你拆又得，唔拆又得啦嚇。咁好啦，最後嗰行就係第17行啦。咁咧就係又係變咗係針針減咯喎，即係由12針變6針，咁就變咗兩針減啦。咁我哋又係啦，認得呢個啦嘛，係就拆咗佢啦。OK， 拆咗呢個減針係啦，呢個減針我又係用 FLO 減嘅。呢個我用 FLO 又係啦，隱形減針法，我唔寫嘅咧就係隱形減針法。OK， 好，咁咧我哋就篤落去啦，記住立起針下油，又係啦，2針減1針，好似即係正話第12行咁啦，即係呢一度咁啦，2針減1針。OK， 減咗佢，好啦，做咗第1針，咁我哋又扣翻第1針啦。我正話又唔記得扣最尾個針，你哋記住扣啦嚇。OK， 最尾個針，我就喺度就呢1針。OK， 就係呢針啦。好，繼續啦，又係啦，2針減1針。篤靚啲咯嚇 ，OK， 篤乾淨啲。OK， 呢條片有啲長啊嚇，你哋如果識嘅可以較快佢咯，較快個速度咯。有啲長，唔知噏唔噏撈到。好，然後咧就咁樣啦，2針變1針。係啦，即係好似第12行咁樣做一樣嘅啫。OK， OK， 好，然之後到最後啦，咁你見到下剩翻2針咪就啱啦，拆咗佢。咁就係2針，最後1針，完成埋佢，努力加油，耶！成功在望啦吓 OK， 咁樣嗱，收翻去靚啲先，咁就2針變1針 OK， 好啦，完成啦，差唔多啦，好啦，又係揾翻呢個第1針啦，咁你認得就拆咗佢，唔認得照篤落去。咁你呢個最後一行噶啦，所以咧呢啲 marker 就唔使要啦嚇，篤咗落去，拆咗佢，然後就拉拔，然後就係做咁咧到最後呢一個咧，我就唔做 slip knot 嘅，因為咧我用捲縫收口咧，做咗 slip knot 呢度有個的咧就冇咁靚嘅。咁如果我用捲縫收口咧，我就咁樣拉拔完咧就留長流線，大概咁多度啦，即係一個中指咁上下咯，一個中指咁上下咯 OK， 咁就剪咗佢嘅，剪斷佢得㗎啦，剪咗佢，然後咧就係咁樣，又係咁樣，我就咁樣掹咗佢出嚟 OK， 就唔使做 slip knot 嘅，唔使做啦。咁咧然後咧就係咁啦。如果咧你哋要有啲咧就話要用 safety eyes 噶嘛，有腳嗰啲咧，你就係做咗加咗針之後做1-2行，你收針之前或者你做1-2行咧，你又篤 safety eyes 落去喺呢一個位度，或者你想話我露多啲隻眼嘅，你咪篤落啲咯。我咧就想收埋佢啦，咁樣你掹嘅時候 peekaboo 咁樣咯。你又可以擺呢度都得嘅，隨你中意嘅，個人喜好，個人嘅設計嚇。咁你 safety eyes 你就喺呢度落啦。喺呢度落或者喺呢度落咯，咁我就暫時唔用 safety eyes 啦，就用呢一啲黐眼仔啦嚇，我用熱熔膠黐嘅，咁亦都係好實嘅，應該都唔甩嘅。
咁啊，盡量黐整實佢啦。OK， 好，咁完咗之後，你又冇咁快捲縫喎，就落啲棉花落去，放啲棉花，我包棉花，就唔使太多嘅，呢度都多㗎啦。咁你就用呢一個入落去，好，咁就係咁樣入落去就得㗎啦。就唔係落晒喎，淨係入呢一個位啫。所以你見到呢度收到咁窄咧，就係阻止啲棉花穿到過去嘅，淨係入呢一個位嘅啫。咁咪攞個鉗啦，我就有個咁嘅鉗嘅落去。咁咧你就睇下，你鍾意實淨啲又得，鬆啲又得。咁就又唔好太鬆啦，太鬆佢嗰個彈拉出嚟嗰個效果又爭啲咁啦。係啦，咁我又放晒落去，大概咁啦。係啦，大概咁，再落啲啲。咁呢啲喺英國買嘅呢啲棉花咧，佢個彈力好好多嘅，同埋都係安全啦。我係買啲有安全驗證嘅棉花嘅。就唔好買黑心棉啊嗰啲咯，咁你就試下嘟入去，拉出嚟，嘟入去，拉出嚟，咁係 O 唔 OK？都 OK 啦，都夠實淨啦，咁啊夠啦。然之後咧就做捲縫啦，捲縫咧就你跟我呢個方法啊，咁啊個釘釘出咗嚟咧就會係即係咁樣嘅，會係即係明顯，即係好 uniform 咁樣咯嚇。好，咁我咧就會用扣，都用一個 marker 扣住佢，然後咧穿咗個針。你穿呢啲線，我再示範啦。嗱，你撳住佢，咁樣撳，然後就撳實佢。咁喺呢度扁，然後咧有個針孔嚇，個針嘅眼，咁啊放喺呢度，慢慢咁逼佢落去，逼落去，佢就會入到去噶啦，就咁樣就穿到噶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再穿一個膠扣針上去。咁然後咧又係啦，咁樣沿住去，我又係攞前單邊嘅，咁啊嗱，呢度一針前單邊，第二針3、4、5、6，係啦，6針嘅。咁係咁樣啦，然後我呢度有個扣噶嘛，就喺翻呢度穿落去。OK，咁我哋拉翻，擺咗支針喺呢度先，然後咧將呢個線尾拉翻細少少先，咁樣。咁我哋呢個扣咧就可以鬆咗佢噶啦。咁啊，再拉翻實佢，咁樣。然之後咧。就將佢支針向呢度穿翻落去，穿翻落去。OK，咁你 make sure 呢度係細咗先嘅 ，make sure 你要再呢度拉翻實啲先，係啦，呢度係緊噶啦，咁先至再收呢一個，咁樣收咗就係咁樣噶啦。OK，就係咁樣，好，咁然之後咧就喺翻你收呢度。呢一個位啦，吉翻佢落去，唔使打力嘅，行多2轉就得噶啦，唔好拉實佢吓，就咁扶一扶佢得噶啦。咁就行1-2轉啦，收埋佢啦，就咁樣嘅啫，唔好扯佢吓，我哋唔想變形，淨係收埋啲線嘅啫。咁你覺得夠咧，就唔使再收噶啦。譬如話呢度甩咗出嚟，條線又咁短喎，你咪篤咗支針落去先，然後再穿過咯。咁就唔怕條線夠長。咁你驚咧，你就咪剪留長啲線咯。咁我又好慳啲嘅，就唔會太嘥啲線啦。嗱，咁樣細力蹬一蹬佢過嚟嘅啫。你掹佢出去，咁我覺得夠啊，你就咪剪咗佢咯。
有時啊，得，咁就 OK 啦。咁就 OK。咁你話我想要長啲啊，你咪自己3行平嗰度，即係14至16嗰度3行噶嘛，你咪加多1行咯。如果你想要長啲嘅 ，OK。咁你想要長啲，你咪加多1行。你想要收埋啲嘅，咁你咪減多1行咯，自己 adjust 咯。好，咁啊連眼仔，我用熱熔膠咁樣，咁你見到我哋個 scar 喺呢度噶嘛，喺後邊咁樣，咁咧你就眼仔喺前邊，咁就搞掂啦。OK，好，大家 enjoy。